大家好，我係域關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究竟需唔需要用護髮素，同埋點樣揀大家用邊一隻護髮素。首先我哋講咗護髮素嘅核心作用先。護髮素咧，其實就因為我哋洗頭，我哋用洗頭水咧，其實會將我哋嘅輪廓表層打開。咁我哋其實好需要護髮素幫我哋將個輪廓表層咧收翻緊。所以其實基本上咧，你有頭髮咧，其實你都需要用護髮素嘅。咁同埋佢最主要嘅作用啦，佢有蛋白啊、角質蛋白啊，將洗頭水嘅鹼性中和啊，將佢改善你嘅毛躁啊，修護翻你嘅輪廓表層，同埋減少靜電。呢個係護髮素多數嘅作用，同埋for頭皮，佢就係可以有一啲護髮素咧，佢係可以滋潤你嘅頭皮嘅。其實之前嗰一集我都講過，例如有頭皮嘅朋友，佢哋乾到甩頭皮，咁係需要護髮素，即係啲 moisture 去俾翻個頭皮嘅水分，令到佢唔會有太乾。好，咁我哋第二咧就係究竟邊啲人需要護髮素啦？咁一定係一啲譬如成日做 chemical。你染個髮、電個髮，咁其實你係一定要用護髮素㗎啦，因為其實你頭髮受到好大嘅傷害，咁佢個輪廓表層經過漂染之後、電髮之後咧係會打開嘅。你用護髮素可以收緊佢，咁你嘅頭髮會更靚，頭髮會更加有乾澤、更加健康，同埋你自己梳都容易啲。咁同埋仲有啲咩朋友用咧？譬如我哋要留意嘅嘢就係邊個地區，其實地區同天氣都好緊要。我哋揀護髮素，譬如大家喺北方，你喺北京，我諗大家都去過北京或者去日本，你就會覺得好乾燥喎嗰度。咁其實嗰陣時你係應該用另外一種護髮素，即係放一啲滋潤頭皮護髮素。嗰陣時其實護髮素一定要落頭皮，其實係要將你嘅頭皮保濕，因為我哋日日洗咧，其實頭皮會太乾嘅。咁同埋你要揀一啲更加再潤啲放頭髮嘅護髮素啦。其實所以點解有時啲歐洲人佢哋會比較中意啲重身啲嘅護髮素，其實就係因為其實佢哋住嗰個地方太乾燥，其實啲頭髮咧會飛起晒，蓬鬆得滯。我哋住喺東南亞，可能我哋唔會有呢個感覺，我哋會淨係想要啲鬆啲嘅護髮素好重護髮素，但係其實佢哋調翻轉嘅。咁所以你要揀清楚究竟你住嗰個地方啦、天氣啦，即係春天、夏天、秋天定係冬天啦。秋天同冬天就乾燥，所以你要用另外一種護髮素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揀護髮素嘅主要嘅。除咗天氣之外咧，究竟邊啲人可能唔需要用護髮素咧？有啲譬如你個頭皮係極之透油嘅，咁佢可能真係唔需要護髮素，但係同埋佢嘅頭髮可能好短好短，即係可能係剪到好 skin head 嗰啲朋友可能都唔需要。但係咧，我都有個客係好短好 skin head 嘅，但係我都建議佢用，就係因為佢洗完頭之後，我見到佢頭皮係好乾到又係成日甩頭皮嘅。咁其實佢嗰陣時咧都需要用一啲滋潤頭皮嘅護髮素，咁就係放佢嘅頭皮嘅。咁同埋大家揀護髮素嘅時候，記住唔好揀一啲有 silicone。你可以喺 ingredients 嗰度睇到後邊冇 silicone 嘅，最好揀一啲冇 silicone 嘅護髮素，因為 silicone 就係一種最平嘅化學品，令到你嘅頭髮靚咗。咁佢就令到你頭髮有個好似直膠咁樣波住你嘅頭髮，你係好似感覺以為佢靚咗順咗，但其實係啲假象嚟嘅。咁如果你嗰個護髮素你不斷咁樣用，有啲客用1年半年嘅話咧，我試過有客即係越長期使用呢啲直膠嘅 conditioner 咧，即係淨係可以剪崩我嘅鉸剪嘅。咁你諗下嗰個直膠喺個頭髮度 build up 到幾犀利？即係我哋見到啲頭髮咧係會有好似做完負離子咁嘅。你明明你頭髮冇做負離子，但係咦點解直晒滑晒，好似好假嘅，但係嗰個淨係啲膠咁樣嘅。同埋如果呢啲護髮素落咗你個頭皮，閉塞咗個毛孔咧，就會導致甩頭髮啦。咁所以你要選擇一啲冇直膠嘅護髮素啦，記住。